本土民主反共，普罗政治，民声起义。myradio.hk。My Radio 八周年台庆联欢晚会，10月16日晚，黄大仙富林皇宫，300元及1000元门票现已有售，购票查询请电24673088。大家好，歡迎收睇《香港製造》，我是沙比。今天都是吳傑文傑的，今天文傑都是不得閒啦。今天都是仍然由我嚟同大家做節目啦。今集講乜嘢呢？咁就講啊，但《香港製造》我係成日講香港嘅，很多不同的歷史文化或者是古蹟啊，或者我哋香港很有特色的。上集我講咗南屋啦，之前我哋講下其他地方啊，報街市。今集咧就唔係講建築啊，或者當中嘅。在那個地方上面都有些建築的。今集我們講什麼呢？今集我們講地理，地理環境。香港呢其實真的地理特色其實都很多下的。大家如果有陣時留意一下新聞，有講到其實呢日本人其實很喜歡來香港行山，因為香港的山段覺得挺好。有時候喜歡過來行山，日本人過來香港行山。除了這些所謂行山，即是可能新界其他地方的不同的山脈之外呢，咁仲有好多唔，因為即係香港，大家知道我哋有好長、好靚、好多個海岸線啦。我哋始終一個比海下邊南最南部地區，包括香港都比環即係比呢個海面包住，所以香港呢個海貌地段咧就非常之好嘅。咁我哋今集講咩咧？就係講蒲台島啦。蒲台島同埋相關嘅島嶼啦，包括呢、這個都要提一提嘅，所以個華蘭島啊。咁就主要都係講呢個蒲台島一大嘅地段上面有啲咩特別㗎，咁就諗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其實我哋就揾咗啲即係啲網上嘅片段，我哋可以再整整埋埋，咁就同大家講解下。咁我哋可以去一去第一段片先嘅。嗱，咁大家睇一段第一段片啦。咁就其實個講啦，咁就由呢個尖沙咀去呢個蒲台島經過嘅地方啦，咁就會經過環蘭島啦。咁其實而家就係咪真係要由尖沙咀去咧？其實都唔係嘅。咁有啲其實而家都仲有啲街道啊，即係有啲街道可以去到蒲台島嘅。咁但係就唔係由尖沙咀一邊咯。咁其實我覺得應該係有啲佢哋自己人整啲船過去啦。咁你經過嗰陣時會見到啲好特別嘅嘢，就係呢個豬狗石啦。我覺得咧，右手邊嗰只係狗嚟嘅，左手邊嗰只係豬嚟嘅，然之後錫佢一啖。咁呢邊咧，即係呢個就係見到一個華蘭島。咁其實就講到佢嗰、那個個外形似咩，就似呢、這個好似成條鎖匙咁樣嘅。咁啊之後我哋會即係類似都係見到條鎖係啊鎖匙咁嘅嘢，咁都會之後慢慢落去就會見到呢個蒲台島。咁蒲台島點解頭先講過咧？就係要由呢個搭街道去啦。咁其實啊，由香港仔咁就會有船啦。咁就一個星期之內有二四六日啦。大家如果真係要去嘅話，咁就二四六日就會有機會去到。咁當然我都睇到之後講到蒲台島就唔係個個都可以去到嘅，咁就有陣時都要啲批文先所以去到，咁所以都話講到有呢特別呢啲係啲燈塔嘅地方啦，咁就遊客止步嘅。咁講翻啊，我哋今日主要個主角咯，就係呢個蒲台島啦。咁蒲台島其實咧就係、是、有一堆島嶼而成的。其實這個就這堆島嶼叫蒲台群島啦。其實就是當然包括我剛才有講到，你大家看到這個蒲台島外它附近有一帶有很多不同的地方，就包括有很多不同的州海，即是那些小小的海島而成。最大的呢看到這些人他們這些是啦，那些人來搭船去這個蒲台島的人。蒲台群島呢
當然最大就蒲台島啦，我大家所知嘅。咁佢附近頭先我都經過見到一個華南島啦。咁另外仲有啲細細地嘅島，就島嶼係咩咧？有宋江啦，唔係以前啊《水浒傳》嗰個宋江，江係花崗岩個江啊。有宋江啦、墨州啦、雷州白牌同埋一個雷州，仲有九比洲同埋再隔離其實已經係香港島嚟嘅。仲有啲愛伶仃島啊。直灣島啊、二洲島同埋呢個擔杆島啊、擔杆島，咁咁就由於咁南邊地方，大家都見到啲有啲已經有啲 caption 講到嘅，其實呢個都叫做你可以叫做香港南極啦，喺個即係叫做咁南端嘅地方。咁其實上面啲島啲居民都係以捕魚同埋呢個見到啲外國人。咁就捕魚同埋採集啲昆布，同埋特別係紫菜啊，因為海邊地方多啲咁嘅紫菜，就採集啲紫菜為生嘅。咁成個蒲台島啦，而家大家見到啲外形，其實蒲台島咧就唔係好大嘅啫，3.69平方公里嘅，但係我見到仲有啲可以 sell 嘅人。咁其實呢個其中一個地段叫牛湖頂，其實係一個行山徑其中一段嚟嘅。咁我行上去上面嗰個位度，咁3.6平方公里唔係算到好大嘅啫。咁就其實佢當然有個蒲台嘅名係點嚟咧？蒲台島嘅名咁就話講以前係一個專係出產蒲，好似蒲團外形嘅海苔，所以叫做蒲台島。咁亦都有由佢個舊名慢慢演化而嚟，叫佢以前叫浮，即係全港咧就叫浮台島。咁一變變下叫個講講下變到做蒲台島，呢個第二個講法嚟嘅。咁但係以前點解叫浮台島咧？我睇嗰啲資料就冇乜點解，冇解釋過嘅。咁我估啦，好似成個，因為可能佢本身都成個浮台咁嘅外形啦，即係啲咁就有呢個名而出現啊。咁浮台島啦，就裏邊有南北嘅。如果真的要行山的有南北走向，其中你經過的地方大家都會看到，就是這個天后古廟。這個天后古廟厲害了，在道光年間興建的，是1835年，計算條數就是大概道光15年，就是1835年，即是還過多20年就有成200年歷史。因為始終上面的漁民，但是以漁民為主，所以有間天后廟去放在那裡，就叫做保護的叫保護地嘛。你要知漁民一定是信天后多啦，要出海順順利利咁樣。嗱，天后廟頭先都啲片都冇做到嘅。咁天后廟隔離有棵樹叫紫北榕。咁點解叫紫北呢？顧名思義，紫係北方嘅。嗱，你有其他嘢啦，叫增人石咧，呢啲係蒲台島上面啲特有嘅石嚟嘅。咁即係成個增人卧住喺度。講翻頭先嗰棵樹啊，紫北榕係點解呢？原來呢就講解，因為佢啲海風吹嚟吹去，喺南邊咁吹出嚟，佢成日都就將啲樹，將天后廟隔離嗰棵樹就吹向北邊啦，即係北邊咁，即係佢南風嚟噶嘛，咁吹向佢，所以令到成個呢棵咁嘅榕樹成日指吹咗去北邊嗰個方向，所以叫紫北榕。咁呢度嚟到行山徑，再慢慢過咧，就會見到呢、這個最非常之多人中意嘅一個叫做佛手石睇落真係嗱，見到大家個頂頭上邊咧有個掌人咁合住喺度，下邊啊個手柄啦，上面就掌。其實這個佛手岩咧就都被而家香港呢個行山愛好者認為係香港10大最靚嘅岩石，即係有名啦，佛手岩10大之一嚟嘅呢個。咁就個外形好似，但係其實可以如果有啲想像空間嘅，後邊嗰個咧其實就係一個佛面都得嘅。嗱，呢個另外一個咧就係靈龜上山啊，亦都係蒲台島裏邊一個好受人哋歡迎。大家見到嗱最。見到有些表嘢，有些少上面細細粒嗰個就係嗰個龜頭啦嚇，咁中間嗰個就係個龜身嚟嘅。呢個靈龜上山同埋呢個佛手岩咧，就被譽就頭先我講嗰、那個，就被譽係香港10大最受人哋歡迎之一嘅即係外觀過嗰、那個嘅岩石嚟嘅。咁呢個靈龜上山，因為點解蒲台島上邊會有啲咁貴嘅石咧？就係因為佢處身啲南香港嘅最南端啦，咁就陰位啦，長期受呢個海風去侵蝕啊，加埋海風上邊有啲有鹽啊，甚至乎有其他啲
你可以啲礦物或者其他嘢，咁經過雨水或者係啲風成日吹打之後咧，就形成咗一個叫做化學風化、化學風化作用啦，咁就形成咗咁多奇形怪狀或者係好睇美麗嘅石啊！嗱，呢個咧就叫做響螺石啦。咁啊，外形咧都大家再俾啲想像空間咧，其實又真係似響螺嘅，但係呢個響螺就可能下邊嗰個身啊特別闊啲啦。呢扎。呢個網絡其實我自己睇有啲似豬心，大家應該如果有去過街市見到似豬心，但係都可以咩啊？都可以，你可以用你嘅諗法話啊，你覺得呢個都似響螺，都係可以，我覺得係似用響螺去講都似。嗱，呢個就頭先講個蒲台群島隔離啲，即係羣島啊，隔離嗰啲墨洲啦，可以見到嗰啲地方啦。咁上面啊，島上面有個艇喺度啦。咁啊。呢、這個艇其實你只要跟住嗰個步行徑行下行下，咁其實就可以有其中一段地段就見到。嗱，呢度有其他咁嘅石啦，包剪揼石叫做。另嗱呢度開始慢慢建下其中一個另外一邊嘅灣嚟啦。咁其實蒲台即係蒲台島啦，咁有頭先講過有天后廟啦。咁就有靈龜上山呢個佛手岩咯，咁啊呢段嘅石路，呢段大家見到佢爬上個石段咧，其實都係見到佢嗰啲地方，嗱呢度叫鴨仔池啊，呢啲地段其實都係受到呢、這個化學性風化嘅侵蝕嗰、那個侵蝕嗰個影響。除咗有唔同嘅地段之外啦，咁頭先大家見到有啲有啲擺喺度就係、是其實你經過。佛手岩啦，經過靈龜上山嗰啲地，過到嗰啲地段之後咧，其實有段地段，大家見到頭先片頭嗰時候會見到話，你翻到碼頭嗰陣時個海灘嘅時候，其實島上你見到有啲建築嘅，嗰啲建築唔係住人嘅，咁就係啲食肆嗰啲地方嚟嘅。啊，未講食肆之前又話跟住條片講啊，嗱，香港最南端啦，叫做南咀啊，南角咀啊。南角咀係香港最南端嘅地方啊，即係呢個人再行前多幾步咧，佢就屬於喺。香港最南的人啦，可以叫做啦。咁呢個南角咀咧就曾經喺出邊呢個海邊，大家可望到啦，唔遠嘅啫。出邊些少個海邊咧，係呢個南角咀以東咧，其實就之前有啲考古嘅水下考古總會咧，喺附近就發現咗啲一支鼓炮，同埋再喺個遠些少嘅地方咧，就發現咗喺下邊。15海米下面的地方啦，咁就見到一艘船喺度。咁呢艘船係係咪好古舊嘅船咧？就經過佢哋自己嘅推測咧，就喺1944年咧，咁就都有查佢有翻查古籍，應該估計得1944年已沉。咁可能計翻條數，應該就係、是打緊仗嗰陣時候咧，即係日本仔期間啦，1944年就沉咗嗰個船嚟嘅。講翻頭先啦，咁如果你有機會經過翻嘅地方咧，就頭先喺行翻海灘附近咧，其實有啲食肆嘅地方叫做咁叫做名記海鮮酒家。咁你呢個係島上邊咧唯一一個海鮮酒家嚟嘅。咁就老闆啦，原來喺呢度經營咗成三十年喎。咁其實要透過嗱，經過呢、這個。計埋呢個位，我真係會講下蒲台島嘅人口啦。個老闆咧喺度30年啦，當然你要 sell 啲海鮮同埋佢特產紫菜湯為主啦。咁佢要即係到時即係講下人口。不過人口裏邊咧就蒲台島而家大概得翻近百幾人到啫，即係唔夠，應該係唔夠100人。咁唔夠100人嘅地方係咪你覺得冇乜特別嘢？咁唔係喎，大家望翻下呢個蒲台島石刻，原來已經有成3000年嘅歷史。嗱，3000年嘅歷史即係去翻都要去到其實係有叫做係石器時代或者係。舊石器時代，即古代，其實呢個屬於係香港史前史嘅時候，香港史前時代啊，應該都去到石器時代所存在過嘢嚟。咁我見到大家都唔同嘅班紋嚟嘅。如果大家有印象咧，就係、是、以前我哋中國啦，唔係我哋啦，叫做中國嗰陣時發現咗啲好古代，特別四川嗰啲三星堆嗰啲，其實嗰啲斑紋其實有啲似嘅。咁而家呢個蒲台島嘅石刻已經係定咗做
定咗做呢個香港個法定古蹟嚟嘅。咁其實你話呢個幾時發現咧？就正式發現咧，其實係原來早到係1819年啊，其實有零星嘅發現，但係冇乜人係點理到嘅。但係其實佢發現其實喺東龍島發現到嘅。咁直到去到即係類似咁啊嘅石刻啊，咁去到1939年都係戰前啦。咁其實就包括蒲台島啊、大浪灣啊、長洲其他地方都有發現到啲類似石刻，但係呢個咧就大家可以見到就幾月月見到成個圖形喺度咧，咁呢個蒲台島石刻咧正式嘅報導咧，就喺我哋香港咧係1960年咧正式報導整咗出嚟，咁最後都俾人哋奠定咗叫做一個叫做法定古蹟啦。咁講翻頭先話呢個提翻個人口咯，島上面其實有而家近百幾人啦，其實喺70年代嘅時候，島上面有成1000人喺度噶，但係當然就係呢個1000人就係當其時人數啦。隨著呢個時代嘅改變啦，就住呢個時代改可以翻嚟嘅，就住呢個時代改變咧，其實都人都越嚟越少。但係雖然話人少就係、是、以政府嗰個做法就係而家佢喺上年喺立法會度講嗰樣嘢咧，就會準備喺島上邊咧就睇下啲地下水啊，即係水務署幫佢啲居民整下地下水啊。仲有就係而家都政府都研究緊，係咪可以做到呢個太陽能發電，可以幫到島上面嘅居民咯？咁就係島上面啦，40多年前70年代有1000人都冇呢啲樣嘢，而家開始慢慢可以整到出嚟啦。咁因為而家島上面都係冇自來水供應嘅，係唯一啊香港唯一有一個常住人口，但係冇自來水，亦都係冇自來水供應，亦都係冇自來的水源，咁冇辦法啦。你喺一個咁嘅島上邊，又係少人，佢冇乜點特別整到嘅嘢出嚟。咁蒲台島上面係咪得翻咁多啦？當然唔係啦。蒲台島上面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嘢啊！咁大家如果有陣時中意去探究，或者係中意去冒下險，人都可以去嘅。咁我哋可以去下一段片嘅。嗱，咁呢個係咩咧？大家會見到啦，見到啲人去咁行嚟行去啦，嗰啲咁啊，你可以叫做古唔古怪啲神情咧，其實都有啲尋幽探秘嘅嘢啊。咁其實係咩咧？呢個咧，其實就係喺蒲台島其中一段啊。咁大概個位置其實喺蒲台島北少少，其實就係同天后廟齊線嘅，但係咧就有一段距離咧，齊線算係蒲台島北少少嘅地方啦。頭先我所講嘅佛手山同埋呢個靈山上石就喺南端嘅地方，明記海鮮酒家同埋石刻咧就喺中段啲嘅地方，而天后廟同埋呢個咧，我哋而家準備講過咧，蒙氏古宅啊，就喺呢個北少少嘅地方啦。咁呢個蒙氏古宅係咩咧？據講啊，其實就係呢個當其時喺蒲台島上邊嘅首富蒙氏家族擁有嘅蒲台島首富，我真係其實好想知佢究竟有幾多錢啊！喺呢個島上面嘅首富，咁就唔知點解啦，喺有一段時間啦，咁就講到呢家人咧突然間消失咗嘅，唔知咩事啊，突然間就唔見曬嘅。講翻呢個蒙氏古廟，大家見到嗰個外觀咧，有唔同嘅樹梢插曬喺度啦。咁你定翻屋啊，有啲窿窿啊，有啲咁啊，啲外觀有啲咁嘅牆喺度。咁大家入到去咧，其實就好陰森恐怖下嘅。咁我見到啲資料講啦，呢個地方恐怖咩咧？就係話你喺日頭，即使係烈日當空入到去咧，都係非常之陰陰沉沉。大家都見到啊，都爛曬啲唔同嘅地方。最恐怖的地方我覺得是這些，入頭入到去你都會覺得陰陰沉沉，很恐怖的。那夜晚呢，你真的絕對不敢來的。這間東西呢，就是這間所謂鬼屋，就是興建在都是戰前的，就是20年代，1920年代。那大概80多年前呢，就剛才講過，就是整家人，即是蒙氏家人整家人就不見。哇，這裡真的很恐怖。這個位置真的，我諗都係啲即係鬼片先整到出嚟有，呢啲真係幾仲繼續拍落去。咁就八十年前就成家人唔見曬，唔知咩事啊！啲人都唔知佢哋去咗邊，
直情係可以用四個字嚟形容啦，人間蒸化。咁而家都係冇乜點人入去嘅咯，都係唔直情即係唔一定冇人住啦。咁有陣時啲嗱，好似而家片裏邊啲人咁啊，中意嚟探究啊、探秘咁就會去咯。咁其實上邊呢度個天，我估係天井定係穿咗窿，其實應該是天井嚟嘅，四四方方咁樣。咁曾經啦，曾經都我哋可以段片都完咗，我哋又可以翻翻嚟啦。咁呢個蒙氏古宅以前都有講過，咁就有唔多唔同嘅鬼故。咁就有一個有段講大學生嘅，咁去即係畢咗業想有個咩去旅行，有人建議嚟呢度，咁啊日頭影咗張相之後翻到去咧，嗰、那個做負責影相嗰個男仔啊，即係叫做男朋友啦。影完相之後咧，見到有隻鬼想斬佢女朋友喎，結果咧佢攞住張相撕爛佢啦。咁當然將同啲鬼同女朋友分開咗啦，但係唔小心隻手留咗喺嗰隻鬼嗰邊咯。結果佢即刻去揾個女朋友啦。咁佢阿爸阿媽話佢唔知咩事送咗入醫院啦，話發生事。結果醫入咗去之後講話佢隻就係撕開嗰隻手就廢咗，唔知咩事。咁呢啲都係啲 V 宏宏嘅傳說嚟噶。咁呢個就係關於呢個蒙氏古宅上面嘅傳說，同埋呢個蒲台島上面都幾過癮下嘅特色啦，可以叫做。咁我哋再可以去下一段片。咁下一段片係咩嚟咧？咁其實就係講啲基岩底啦。頭先我哋都有講到嗱啲唔同嘅石啦。咁就蒲台島上面有特別嘅石。咁我哋可以講下呢個香港其他特別嘅石頭啦。大家可以見到啦，嗱呢個啱嗰個佛手其實真係好鬼手，其實我嗰次佛手多啲啊，蜥蜴石，嗱呢個龍船石係一次似長形嘅龍船啦，呢啲我都見過喺萬宜水庫嗰邊，呢、這個真係犀利，呢、這個好似呢個真係好勁，綠光，片片岩石，其實呢啲紅色嘅石都係香港特有嘅特色嚟嘅，紅色嘅，頭先大家見到的片片頁岩嗰度。呢、這個似個豬喺踎度屙屎，我覺得個豬頭都幾特別，可以喺象徵到佢豬頭個樣出嚟啊！呢、這個肥豬石個腳就唔係好易見，嗱、啊、呢、這個真係切開個方包啦，都好易見到啦，喺青山嗰邊啊！呢、這個金魚擺尾咧就條尾啊，真係非常之粗啊！大家見唔見到個心啊？個心就偏啲啊，即係呢個我叫做偏心啊！呢、這個我睇唔明啊，雞鼻岩我真係睇唔明係點樣。龍落水就都係睇唔到，嗱呢個犀利啊！真係成個邊都係紅色嘅，大家好似去咗呢個沙漠咁，或者去咗呢個澳洲啊，即係啲土著嗰啲地方啦。大家睇埋啲澳洲啲探險片，其實都好見到呢啲咁嘅地方喺度都係存在。我嗰陣時喺香港生活得耐咧，赤州啊，都唔係好覺得有呢啲咁嘅地方喺度。呢、這個唔使都唔使點講啦，望夫石呢、這個獅子山嘅石馬，呢、這個真係好似啊！棺材石，但我頭先棺材島咧，蒲台島啊，都可以見到啊。呢、這個頭先講過啦，呢、這個響螺石啦。咁我哋又可以翻嚟。咁蒲台島除咗我頭先講到都曾經有嗰啲唔同嘅石之外啦，仲有呢個蒙山啊，唔係蒙家古宅之外，其實仲有其他唔同嘅，都有少少其他特別嘅嘢。咁包括有一隻係咩咧？我大家可以叫到其實有一隻就特別少少，我而家都可以同大家講啊，叫盧文氏樹蛙啦。大家有冇聽過咧？我細個讀書嗰陣時候咧，就非常之出名下。因為點解咧？嗰陣時我都好記得有印象，我哋阿 Sir 嗰陣時同我哋講，因為呢個盧文氏樹蛙咧，原來咧係香港特有嘅品種嚟嘅，即係香港先有，好細只嘅，丁屎咁大粒嘅。咁佢本身原來佢係喺赤鱲角嗰度發現咗嘅，但係因為咧。赤鱲角要整機場所以佢要即係將啲樹蛙就要搬走去啦。咁由赤鱲角咧就一路全部咧佢揾到，我都唔知揾唔揾得曬咁細粒，你咪成個島搜暈曬咯，唔多唔少都有啲走甩啩。咁即係總之咧，佢將全部搬曬過去咧，就擺曬呢個大嶼山啦，同埋就擺咗呢個蒲台島上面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有機會都可以見到呢個盧文氏樹蛙嘅。啊，盧文氏樹蛙個最特別嘅特徵係咩咧？就佢身咧雄性啊，就一點五厘米，1.5 cm。雌性咧又2.5厘米，粗翻些少，唔係長翻些少。
咁點解雌性粗啲咧？好似黑寡婦食咗佢個老公嗰啲咁樣，即係交配完之後，我唔知係咪咁樣。咁當然唔係啦，咁講雌性大過雄性都唔係成日有嘅，即係物種嚟講啊。但係可能大家嗰個身軀差唔多，不過有陣時雌性大過雄性就唔係特別多咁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啦，香港特有嘅品種嚟啦。啊，羅文士鼠蛙，咁大家可以上網可以揾下佢哋嗰啲嘢都唔同。咁另外最後我都想講嗰個係咩呢？咁我哋雖然嗰啲集我哋講到呢個蒲台島啊，蒲台島最南，我哋香港最南端嘅地方。但係其實咧，以香港擁有嘅地方嚟講咧，係咪蒲台島係真係最南端咧？嗱，其實有可拗嘅餘地嘅，即係照計喺個係正統上面講咧，蒲台島係香港最南端嘅地方，但其實仲有一個地方係仲南啲嘅，而咧。嗰、那個地方咧，其實由香港政府 N 年前咧，即係港英政府年代興建嗰、那個叫咩地方呢？就係呢個蚊州、蚊美洲啊，蚊美洲嘅中英聯結燈塔呢、這個嘅地方就特別啦。就原來以前英國咧攞咗呢個香港冇幾耐之後咧，咁就因為嗰啲航道問題咧。咁就成日經過咁樣點樣同滿清政府拗數啦。咁嗰其實嗰大而家蚊美洲其實而家同以前都係仍然都係中國嘅水域嚟嘅，係佢哋管理嘅水域嚟嘅。但喺呢個地方上邊嗰個燈有個燈塔喺度嘅，當其時建造係咩咧？嗱，當其時建造嗰陣時候咧就1889年啦，即係再前一個世紀噶啦。建造呢個燈塔嗰陣時候用咗90,000蚊。佢建造同埋管建造同埋其他嘢都係香港政府做嘅，但係到依家咁而家可能維修啊管理都係要俾翻中國嘅政府。但係我自己睇翻落去，佢好大程度上其實係同香港特別港英政府啊係非常之有聯繫呢、這個特別嘅關係啊。咁呢個就叫蚊美洲嘅燈塔中英聯建燈塔。大家可能聽過中英聯合聲明聽得多啦，而家有個中英聯合。燈塔啦，咁呢個都幾特別嚇。咁其實就係比蒲台島更加之南端嘅地方嚟嘅。咁今日就介紹咗我哋香港最南端嘅蒲台島同埋呢個即係特別啲嘅燈塔啦。其實蒲台島上面大家見到頭先嗰啲咁多唔同嘅山啦，甚至乎其他地方嘅唔同嘅岩石嘅山段，其實香港真係幾靚嘅，仲有一個好特色嘅地方嚟嘅。咁就大家有機會啦，咁就可以去呢啲地方去睇下嘅。咁我哋今集就讲到呢度啦，下集再见，拜拜。